記得咧，我哋喺 Jamstack 做嗰樣嘢就係話，我哋個 blog page 嘅頁面咧，我哋要假設要做一個 if 嘅 condition 出現嘅，就係要咩咧？就係如果佢冇相，有陣時我哋做個 blog post 可能冇相噶嘛，係嘛？即係唔記得落相都唔出奇噶嘛，咁樣咁唔得噶喎！你唔攞一張相咧，你試睇個 post 冇相到，佢跟住個 blog page 出唔到個頁面喎，唔通你而家試一試啊？你整咗一張相，跟住佢成個 blog page 出 error。咁所以變咗我哋咧，就呢個位置咧，就之前原本係只係得呢條碼噶嘛，係咪？咁係假設咗你每一次好小心落埋張相，咁你冇落嘅話咧，就會出 error 噶啦。所以我哋就會落呢一個 if 呢一個啦，咁樣咁意思即係大家明啦。如果個 blog 有 image 嘅話就出啦，冇嘅話咧就出一張咧，我啱啱擺嘅 static 嘅 image， 擺咗個 default image 呢一張相即係可以俾你睇睇，我啱啱 image 我啱擺入去。咁你擺咩相都得，我擺張咁嘅相落去咁咧就可以令到咧係當然要你跟住記得 end if 咗佢，一定要 end if 咗佢啦，如果唔係出 error。好，咁下邊冇變噶啦，咁咧就可以咧係冇問題噶啦，咁就可以咧就算你冇鋪張相，佢都會出呢張咧，令到成個頁面係唔會出 error 嘅咁咧你可以睇睇啦咁我而家咧就俾你睇，因為我已經 delete 咗兩個噶啦我已經 delete 咗兩個咧，所以你見得到呢兩個咧就已經係變咗樣啦即係另外嗰個咧就變咗呢個係咪？呢個但係第一個咧呢兩個咧 delete 咗噶啦，係咪就變咗呢個咯，取締咗咯。咁仲咪可以做多次做多個我哋譬如 block 我行呢個呢個位置我哋咁清楚，就係其實真係好好嘅 Django 呢啲好方便嘅咁跟住我哋咧就儲存，咁咧就冇咗噶啦喎。唔係，咁如無意外咧，而家連呢格都應該變咗呢一張相噶啦。喂 refresh 係嘛？得唔得？見唔見到？係咪好方便啊？咁樣嗱，咁就穩陣啦。咁你就唔會死拎啊！你個 blog page